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untie 范范啊。今日我為你講嘅故事係我不是兔子嗎？喺草原上邊住咗兔仔一家人，有爸爸、媽媽同埋兔仔四兄弟，阿一、阿二、阿三同埋阿四啊。有一日，最細嘅阿四弟弟好唔開心咁坐喺石頭上邊，唉聲嘆氣。於是爸爸就上前關心佢啦。阿四啊，你做乜嘢啊？爸爸，我懷疑自己唔係一隻兔仔嚟㗎。點解你咁樣講啊？因為前幾日我同阿一哥哥出去揾嘢食喎，我哋見到樹上邊長滿咗又香又甜嘅野莓。阿一哥哥細細力一跳咋，佢就摘到啲野莓啦。但係我無論我點樣跳，我都跳唔高，當然就摘唔到啦。又然後有一日，我同阿二哥哥去田裏邊揾紅蘿蔔食。阿二哥哥掘兩掘咋，就掘到好多紅蘿蔔啦。但係我好辛苦，掘到成面成手污糟晒，先掘到一個。點解我會咁慢嘅呢？然後尋日仲慘啊！我同阿三哥哥喺河邊玩喎，忽然間大野狼嚟啦！阿三哥哥啊，咻一聲就跑走咗啦。但係我因為跑得慢，差啲就俾大野狼捉住啦。爸爸，你話啦，點解我唔識跳，又唔識得掘，亦都唔會跑㗎？唔通，其實我根本就唔係一隻兔仔咩？講到呢度，阿四弟弟忍唔住大聲喊起嚟啦。兔仔爸爸見到佢咁傷心，梗係即刻安慰佢啦。唔好喊，唔好喊，唔好喊，點會唔係一隻兔仔呢？嗱，你睇下你自己，你隻耳仔咁長，啲毛髮又滑又靚，仲有添啊，你隻牙強而有力。點樣睇你都係一隻兔仔啦。嗱，而且我哋兔仔一族一向都係運動健將嚟嘅，冇理由唔識跳、唔會掘、唔會跑嘅。可能大概或者你只係欠咗少少訓練嘅啫，唔驚唔驚，等爸爸嚟同你做個特訓啦。於是由嗰日開始，兔仔爸爸每日都帶住阿四去特訓，但係無論兔仔爸爸點樣訓練阿四，佢都係比其他兔仔跳得矮，又掘得慢，又跑得摩。兔仔爸爸都唔知點算啊！於是有一日，佢哋決定休息下先。阿四啊，不如我哋休息一陣，食個 lunch 先啦。於是阿四爸爸就攞住紅蘿蔔出嚟，一人一條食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爸爸發現咗好有趣嘅事啊！阿四，你做緊乜嘢啊？我喺度將啲紅蘿蔔咬成蘑菇嘅形狀先食啦，咁樣會好食好多噶。我仲可以咬其他形狀添噶。嗱，你睇爸爸。呢個時候，兔仔爸爸第一次喺阿四弟弟嘅面上發現一個自信嘅微笑啊！從此之後，兔仔爸爸唔再同阿四特訓啦，佢開始鼓勵阿四利用佢咁靈活嘅牙齒從事呢個紅蘿蔔雕刻。阿四弟弟長大之後，雖然唔能夠成為一個運動健將，但係佢就成為咗一個好出色嘅藝術家啦。好多謝你今日聽 Auntie 范范講故事啊！我哋下個故事再見啦，拜拜。